得冇問題。誒，今年嗰隻冇好貴得 OK 㗎啦入。炒到咩咁低啊？得 OK 唔好搞爛㗎啦 OK 放手啦。我捉住啊，唔係跌㗎，放手啦，仔唔會跌嘅，放心啦。係咪？係咪㗎？我都用佢拍，都有事啊。嗰隻老牌捉，你話我啲嗰個牌邊喺度，跟住要交幾年㗎？你幾年人哋嘅呢啲啊好做，呢啲我都唔做得順啊，即係唔緊張啊。我揸啲錢打飛我好啦，入兩次打飛啊，跟住睇佢打飛我隻睇幾場飛走喎，你唔係睇埋打飛機走嘅咩？係啊，我睇過一年咯，係嗰啲人猜之前係咩？屌我估中舉手啊，佢都唔會指我啦。我估中啊有一年啊，屌咧！但係佢指咁多人，佢話嗰位着咩衫啊？跟住我之後嗰幾年冇興趣。屌我估中舉手，百萬多人舉手，佢眼光佢都望唔到你啦，望眼住我着咩衫？屌啊！邊個幾撚大？李寶利呢次而家食白果係李寶華有冇跑第三？李寶華咪有隻跑第三？騎師傅都有咯。係咯。屌你阿李寶華我有隻馬波，屌你嗰隻，屌你反而咩嚟嗰個馬咩啊？木馬話木馬田嗰隻東貴線我買咗先，跑撚嗰邊20幾倍。李慕華嗰隻特製木馬我買咗又係買邊，起飛起到6倍唔跑真係死。其實李慕華暫時都唔識香港啲場，好日本嗰啲又喺度李慕華，有啲人話日本啲場地硬啲㗎我哋應該係好似阿李慕華做咩日本夠唔緊要先？香港嗰啲場地同日本唔同㗎，所以阿李慕華咧嗰啲啊慢啊，嗰幾日都冇出慢㗎。係啊，屌我冇李慕華今年嚟，同埋阿木馬嗰啲木馬贏過夜馬啦係嘛？但係哇起碼李寶利同埋阿李慕華呢兩個出年呢個打尾唔知嚟唔嚟嘅，兩個好失準啊！佢打飛機嚟，即係李慕華，係都請為紀力啦。咁就係幾人安咧，幾犀利幾人安，幾人安都嚟啊打飛出年。係喎，佢就跑到3月1號嘅。可能中咗，可能10排，可能10排。屌你嗰個竟然間突然間嗰條跳出嚟，竟然一望人氣跑就得，橙帝王啊跑第3啊，所以嗰個橙係咪好分咯？幾廿蚊位置啊，紅運大王跑第3啊，位置超費咪中咯？你試下打6個咯，你唔記得打6個啊？唔緊要，你唔記得都有4人8路人未跑過幾咩？尋日咪跑條位置出嚟咯，幾多倍啊？唔記得咗。100零蚊到咯，有啲重，要扣下先。